運康及領袖學系，咁我就係英啦。我係火雞。係啦，咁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呢度就去帶老友記做一個毛巾操啦。其實好開心嘅，因為我哋都係第一次對住咁大班人，即係80幾個，我哋得2個人咁樣對住佢哋跳舞啦。咁可能初頭佢哋都唔知我哋做緊啲咩嘅，但係最後尾咧，佢哋有條毛巾喺手啦，知道其實係好簡單、好容易咧，佢即刻可以上到手咁樣。好開心，因為最開心係見到啲老友記喺下邊同我哋互動啦，即係我舉高手，佢又舉高手，我哋一齊轉去嗰邊又轉去嗰邊。最開心係見到你哋笑啦，一齊同我 high five 啦，有一個動作。所以係咯，如果俾多次機會我都會好想繼續做呢樣嘢，繼續奉獻呢件事咯。去咗一啲長者屋企做一個探訪啦，佢哋令我哋覺得原來我哋去探訪嘅時候帶俾佢哋嘅歡樂原來係咁大，咁我哋都覺得好滿足。希望我下次都有機會可以再參加啦，亦都希望可以有更多人去參加呢啲義工服務啦，咁多啲探訪老人家，去關懷多啲個社